大家好，第一次錄片啊！我嗰個頻道名未改好，之後再講。我而家錄定片，反正我都冇嗰個 YouTube 帳，之後會再去整。哇！咁快有水軍啊！我好羨慕啊！我得隻騎拉拉蒂亞斯嘅咋，最強係噴火龍。噴火龍比呢隻多少少，唉。跟住呢個情緣就勁難揾。寶貝龍呢隻就係阿樂，呢隻唔識讀。呢個就係拉蒂歐斯，仲有呢隻哈魯奇亞，全部都係神獸嚟㗎。一啲，如果唔係神獸嗰啲都超難揾嘅都係。跟住嗰隻哥達我俾我攞咗去融合，到而家噴火龍冇得情，都唔知還唔還第4號。咩事啊？呢個水係3啊，求其派3個出去啦。搞掂，而家先打水晶先。其實呢，大家想我自己去揀技能打，定係俾佢自動揀呢？我唔知大家想要揀邊個技能好啊？其實我仲有另外一部手機玩緊嘅，不過俾我細佬整唔見咗，冇得玩，留咗喺車上面，搞到冇咗一個。嗰個帳係廢過我嘅，不過如果嗰陣時玩緊呢，到而家呢，勁過而家好多㗎喇，一定嘅呢個係。龍岩都會俾佢揾到，唉。攞錢。跟住有啲咩可以？今次係純粹試錄下啫。我呢個咁勁，啱打呢個啦，呢個最廢嘅。對唔住啊，比失啊！唉，花咁多鑽石嚟做乜啫？仲要買埋 VIP， 結果先咁廢，真係啊！用 VIP 用得好啲得唔得，先生？呢真係廢啊！到而家51呢啦，先9萬嘅，都唔知佢點玩嘅。我而家仲最多都可以淨係攞到1隻神獸啫。不過嗰隻神獸好難整，好難整。因為佢係洛基亞。呢個捕捉指南我而家打到去月光河谷應該叫生力平原呢隻洛基亞我仲未有。其他都唔需要啦，除咗呢隻之外，迷你龍都幾需要，之後需要咯。打下交先，叫我揾廖屎漏飛啊！
打得其實關卡都唔係好多，最後呢關近變成16㗎，先2隻就16咯，幾勁佢哋。不過呢隻叫咩啊？不過呢隻拉蒂亞斯佢識嗰個復原嘅技能，所以唔會太難打。隻電龍我幾鍾意佢，呢關好難打，搞到我打極打唔贏，其實好簡單打。我細佬都話我好差啦，玩得，我仲可以噏啲乜出嚟？搞掂 K 咯。之前冇神獸就 K 唔到，而家有神獸就 K 啊！